喂，大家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短短1分鐘嘅時間，同你 review 一下今日一隻升到爆廠嘅股票。呢隻股票升緊10幾個%嘅，最高位做過41個5毫幾啊。咁啊，先同大家講一講呢隻股票係咩先，就係貓達人快問快答嘅節目嘅其中一隻心水股，由21蚊開始推介，今日上到41個半啊，就係1072東方電器 A 股已經漲停板嘅啦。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已經超過咗2007年38個3毫幾，2010年講緊係40蚊幾呢個位置㗎啦。咁啊，晏晝放量再炒翻上嚟。我哋回歸基本步，點解喺21蚊嘅時候已經升到上嚟41個幾？中間發生一啲咩結構性嘅問題而令到佢炒成倍上嚟啦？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 AIDS 呢個概念，就係一啲數據中心需要用電好誇張嘅一啲用電設備嘅公司，而因為咁樣而炒起。而呢樣嘢呢，係令到呢一啲內地好大型嘅設備公司發電機走出海外嘅一個好好嘅渠道，而炒作今次1072呢個概念。因為呢啲發電設備嘅公司咧，呢一間係內地數一數二龍頭嘅公司嚟嘅，亦因為咁嘅原因咧而炒得非常之誇張。前排阿貓認為覺得1133哈爾濱電力已經炒得非常之犀利嘅時候，1072其實都仲係一個盤整旗形嘅格局，而今日就醖釀咗一個比較極大嘅升浪走咗出嚟。不過要提防一下，今日係放量去咁炒，而且仲要破咗2007同埋2010年超過10年嚟嘅高位，咁所以大家喺炒作呢一隻嘅股票嘅時候，要相對有留意當中嘅風險。咁啊，希望如果你再有更加靚嘅股票留意到阿貓又再講出嚟嘅話，記得留意阿貓嘅貓達人快問快答嘅節目。我哋可能下一次節目再見。